觀眾，你頭先拍個廣告咧，就係我公司新推出產嘅最新摩托車大眾摩托車有好多特色啊！各位觀眾不能買啦，睇下呢個車油鎖咧，點解咧？正話啊，佢虛表，唯有虛表㗎，係一個鎖匙可以控制全台車嘅開關。咁樣呢啲減震你睇下，點解咁咧？因為好似開車時扭下先有啲特別感覺啦嘛。睇下呢啲減震特別夠硬嘅，唔係搭起個咩仔係兜風啊，好啱啊！誒，最值得講下呢就係我哋公司嘅最新發現。呢個咧就係經過我哋嘅咩公司除咗一個180磅嗰啲咩肥佬上去嘅，正正經嘅，開車即係搭個咩仔就扭下，哇 beautiful， 有呢個減震加硬嘅，絕對係加硬嘅，唔係搭一個咩仔好，兩個咩仔好，生得唔生啊？呢個醫生最犀利啊！各位觀眾真係嚇，而家睇你咧，如果邊個瞓曬跟我尾啊，睇唔順嘅。好，我想問下你知唔知我唔齋咋？即係咩屎忽咩黑個墨斗真係，就係佢簡單嘅意思啦。啊，明唔明？呢啲車燈就見到邊度敢作啊？呢啲話你觀眾蝦錢啊，明唔明啊？呢啲呢啲就係講老實嘅，阿錢呢本身係想搭180磅嘅，但係點知突然間搭到一個200磅嘅，計錯數添，然後全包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呢個咧就排氣喉啦，呢排喉犀唔犀利啊？嗌人睇下，呢啲就係廢物利用啦。呢樣就係咩？我公司最新產品個發油器係啦，經過咩食人做咩係啦？呢個呢就係排氣喉啦，一直排緊呢就叉，睇下呢個咩啊？呢個咧喺路邊執嘅水通嚟㗎。我哋公司貫徹一個理念就係咩啊？廢物利用啦，一定要善待資源啊！明唔明啊？好似我哋公司即係推出咩新推出咩有種咩嗰啲咩善利用資源，我哋幾咩公司好犀利㗎！你用啲電根本唔使交電費㗎，多數都係用嗰啲咩風力啊、水力啊，不過呢都係用啲電力嘅。所謂你臭極啦，你咪臭閪代言人咪打你喎，代言人先啊！唔使話嚇，係話？屌你啊！代言人我咪打你嘅喎，睇下，有得啊！呢個油煲啊，非常之經濟㗎。如果邊個想偷台車去㗎，都要日日加油㗎。睇下你哋有冇油先？有冇副雞啊？有冇副雞睇下？有冇油？係咪睇冇副雞先睇到啫？笨，有副雞先睇到㗎嘛？睇下。廣州真係好骨子嘅，知識安全，知唔知啊？有型啊！幾個人？各位觀眾請記住，呢啲就係我公司最新出產嘅大眾賣摩托車。哎呦！哦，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唔睇睇呢啲係咩啊？要鎖匙嘅添，所以話呢種車個防盜性能非常之好，如果冇鎖匙一定開唔到。明唔明啊？捉緊啦，捉！哎呦，係啊，可以攞得嚟㗎，一直車一個兩。睇住，前面就係萬丈深淵啦，千祈唔好做傻事。再加多句訪問嘅就係嗰台車，如果喺炮殼之前一定會死火嘅，放心。一點解咧？炮殼肯定死火㗎啦，如果炮殼都唔死火，啲車就佢死率位咯，唔死硬啊！一定要記住，係大眾賣，睇下，當然我車燈咧又唔好意思，又俾人搶咗去，掛喺上邊啦。掛喺上面，睇清楚啲㗎。唔好意思，真係依家實好多啦嘛。啪，有啦，幫我慳電嘅，一般時候咩唔會響嘅，特別慳電嘅。一般時候唔會響嘅嚇，睇下。有呢個車燈，睇下。有冇副雞啊？睇下光唔光？嗱，呢個車油介紹首先，依家優惠價，係啊，賣幾多錢啊？依家好平嘅啫，3萬8，平到大啦，平到正啦，係嘛？你有冇見過平到大眾賣啊？肯定冇啦，係嘛？知吧？直接嚟啦，限售不量，3價，限售不量3價。攬台係嘛？都3價啦，係嘛？仲有陳總啊，有冇靚車嚟㗎？經典版呢？有冇你個聯絡電話啊？有啊，睇下先。我電話幾多啊？靚車嚟㗎，你電話？我電話幾多？136。345唔生唔死。哦，記住啦，係唔生唔死，幫你車一定會唔生唔死，記住。經典牌，最後一台經典作。呢台呢先係車點解話咗經典作咧？一句話點講咧？經過多方面嘅試驗，炮冚啊、撞爛啊、撞車啊，經過多方面試驗，都可以證明佢做開得喐，應該係堅嘢嚟嘅，相信我啦，冇錯嘅。